農曆正月初九，食板陣燈籠坡，大風洞嘅陽光梅嘅葡萄園，黃總你好。你好李財。又嚟緊剪緊葡萄啦咩？係啊。阿根同你拍嚟咁多期嘅啲葡萄嘅視頻啊，阿根嘅呢效果點知啊？真係麻麻地咯吓。都係麻麻地啊。係啊，嚟執嘅人都唔算多啊。咁樣啊？如果流量一到位嘅情況下，就價格賣給你哋嘅喎。係咪啊？你睇咁靚嘅葡萄，出邊水果店賣成20蚊一斤㗎，而且冇我哋咁好食啊。葡萄靚有乜嘢用啊？將個價格打落嚟，黃總。你話要幾多先啱咧？我肯定越平越好咯。你睇個9蚊9點子，到場人挑人㗎。9蚊9即係啱啱夠我人工肥料費喎。你就收翻個成本價咯。你依家仲有好多啲粉絲朋友攞幾，等住攞啲水果嚟睇年例㗎。好啦，我度度吓，如果好啦，理財過到，反正一口價9蚊9啦。阿根就剩低嗰啲咁靚嘅，全部9蚊9啊。安排上吓。清完為止，好。